色嘅係我哋住嘅酒店，跟住行過去呢個啱啱酒店隔離有個唔知咩教啊，可能唔知咩教，唔知印度教啊、馬拉教啊、回教嗰啲嘢，總之不過顏色就好靚。禮拜仲嘅夜晚有燈光嘅，係咯。但係即係過前邊仲有一個好靚嘅 supermarket， 仲高級。但係我中意呢啲，全部好大。好靚啊！呢度佢哋可能住咗，佢哋叫apartment，即係好大嘅住宅。我覺得呢個好靚，唔知咩中國，即係影過去咯。佢寫嘅可能咩中國？入邊可能開咗燈啦，夜晚。啱啱酒店嘅隔離，咁細聲人你都聽唔到喎。我覺得好靚，雖然我唔知咩中國，不過非常之靚。好想入去睇下先，唔可以入去。好靚嘅。我都唔會入去，我就咁樣影。就係呢個中國，咁啊中國就呢個隔離住咗啦，跟住呢個就係我哋住一陣。即係過去其實仲有個大型嘅supermarket仲靚，即係過去有個夜市，食嘢好正嘅。一陣間有去食宵夜啦，係咯，就呢個酒店，呢個好似個8號又好似 S 咁嘅乜頭，但係我都唔知咩酒店，係咯，係咁話。OK，今日返香港啦。